你好，開別人啦。咁咧，今日講翻咧，琴日未講完嘅嘢啦。好啦，嗱，先講一講呢條，你仲還記得嘛？好啦，嗱，睇嘅時候，你睇呢個三角形先啦，呢個三角形啦，呢個三角形，三角形一，三角形一，好啦，個底係咩？個底知唔知道？知道，乘高，記得高係直角嗰個高，得唔得吓？呢一個不是高，呢個係高，得唔得？高你都知道啦，好，底乘高除二，你 OK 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個三角形細少少嘅呢個三角形，好啦，呢個嘅底又一樣啦，22個高你又知道，你而家應該可以做到 shaded 陰影部分嗰個面積噶啦。好啦，呢一條啦。呢一條唔該，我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形，唔好夾硬去切下。嗱，好啦，先講呢個長方形吓。嗱，長方形22啦，乘二，好啦，你呢度8加8加8，83就24，就乘以24啦喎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三角形，呢個三角形係乜嘢？22呢度22，直角 base 同直角嗰條線，呢個就係個高度。高度係乜嘢？好啦，你知道嗱嗱呢度一半一半啦，呢個係4，好啦，跟住啦，即係呢度係12啦，呢度一半係12，呢度一半係12，呢度係4，咁即係呢度係咩？12減4就會係8，唔得。好啦，呢個三角形底喺呢度，高喺呢度，計呢一個三角形嘅面積應該可以啦。呢一個到呢一個啦，等我查翻少少嘢先啦。好啦，到呢一個啦，呢個係底啦，底你知啦。高好啦，呢度係呢個係幾多？直角呢個係個高度，呢個係22，總長度呢度到呢度係22，呢度係10。好啦，咁即係呢度都計到咯喎，咁即係底有高有，咁即係呢個你都計到啦個 area。呢度一樣啦，最後一個第三個三角形，呢個係長方形，所以呢個底你知道22啊，呢個係4，呢邊係12，所以你呢一個都應該會計到噶啦。咁麻煩你翻條式俾我，跟住去下一題好啦。嗱，邊個陰影部分最大？首先第一樣嘢，你有冇發覺全部都係長方形先？唔好理裏邊嗰個先。嗱，長方形呢個係8，呢個係6，呢個係8，呢個係6，呢個即係全部都係長方形一樣大噶啦。咁如果陰影部分要最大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其實譬如我舉例啊，你覺得5減2係大啲啊？好啦，唔好意思啊，5減4大啲啊，定係5減1啊？好啦，5減4就等於1，5減1等於4。如果呢個陰影部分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係大啲。即係如果我要個陰影最大嘅話，呢個就要越細越好啊嘛，係咪？中間嗰個位越細越好。畫圖假設，譬如話呢個，好啦，呢一個同埋呢一個，假設一樣大下，好啦，都係講緊呢個陰影部分，出邊嗰個陰影部分咧，好啦，咁梗係呢個會大啲啦，因為你入邊個圖形細啲啊嘛，咁所以呢度一樣啦，入邊嘅圖形就越細越好，令到陰影部分最大。好啦，呢一個嘅圖形個 area 係乜嘢？應該知啦，上底、下底、高有，呢一個平行四邊形個 area 都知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底乘高。好啦，呢一個底有高有，好啦，咁呢個亦都計到，呢一個都計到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入邊個 area 咧，你就已經計到啦。計完之後，幫我搵翻一個入邊，頭先講咗越細越好嘛，所以邊個嘅陰影部分最大，應該可以睇得出啦。
跟住呢個，好啦，你呢個，好啦，1550 cm square，你唔好咁快住先。頭先你諗一諗，其實邊一個係底，邊一個係高，見唔見到直角？直角，所以我會揀呢一條，呢一條。點解唔揀呢度？呢度不屬於三角形，得唔得？個底有咁長就有咁長噶啦。高直角拉上去，呢個係高，底乘高，高我唔知，除二等於150。而家同我搵翻個問號出嚟，唔該。可以啦，係咪？唔好咁快，慢慢諗一諗題目先。跟住啦，呢一個右邊嘅平行四邊形嘅面積係96。嗱，呢個係96。原草地嘅四邊建築圍欄，即係而家我就會有個建築圍欄咁樣括住佢啦。呢度每一米咧就400蚊，又就100蚊。咁成個材料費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嗱，你要諗一諗，其實係 area 定係即係面積定係周界啦。如果佢話係圍欄嘅話，咁即係周界啦。周界只要我知道呢一個就可以噶啦嘛。好啦，10你知道，但係呢一個我唔知喎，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因為你知道個 area，平行四邊形個 area 係底乘高啊嘛，即係8乘以呢一個底我唔知，個底就等於乜嘢啊？就等於96。好啦，咁而家你咁樣，我應該可以計到個底出嚟。個底呢度計到，呢度你又知個周界，你應該知啦，係咪？周界記得計到個周界之後，每米咧就要100蚊啊嘛，因為要個圍欄嘅話都要錢噶嘛。咁所以唔該睇多次吓，你嗰個周界要乘翻100蚊啊。好啦，跟住呢個，好啦，你呢度。嗱，齋宴咧每圍嘅定價係5690蚊，另價，即係喺呢個上面再加1/10嘅服務費。咁好啦，爸爸購買齋宴嘅一圍需付多少？好啦，呢個係一個 concept 問題。首先，如果我今日我齋宴係100蚊，咁咧我就需要有一個服務費係1/10。嗱，咁即係我服務費咧，我就咁寫個服字先。個服務費咧就即係我100蚊啦，乘以1/10得唔得？乘以1/10，呢個就係我嘅服務費。咁好啦，你呢個就等於10蚊，係咪即係話我俾10蚊就可以埋單咧？咁當然唔係啦，咁就飲茶嘅話，咁就真係要執噶啦。咁呢個10蚊係仲要加埋你本身嗰100蚊嘅消費，咁即係你總共係要俾100蚊，再加10蚊。好啦，咁你呢個咧總共就110，咁即係所以咧埋單嘅時候，你就係要俾110蚊。呢條一樣，你計到個服務費，咁好啦。咁埋單嘅時候就淨係俾服務費，係咪？即係個齋宴個價錢就唔使俾啦，係咪啊？所以睇多次呢一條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哥哥重84公斤。好啦，哥哥重84公斤，呢個比哥哥輕5/12。好啦，你呢個首先咧，記唔記得我哋幾時乘咧？當你係一部分嘅12/5咧，你呢個就會係乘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你本身咧係幾多嘅12/5咧？就係84。咁所以咧，你係要做84乘以12/5。好啦，等於35啦。好啦，嗱，你要睇一睇題目啦。你呢35代表乜嘢啊？比哥哥輕，即係輕咗嘅部分係35，輕咗嘅部分係35。咁即係咁，佢重幾多啊？你係要將84又再減翻輕咗個部分，得唔得？同我計翻出嚟。
就唔係呢個啦。嗱，小心少少，要 determine 究竟你係輕咗個部分啦，定係重嗰部分。成日考嘅呢個精髓嚟嘅。家裏邊咧有牛奶同埋豆奶咧，就呢個哥哥飲咗我豆奶180，餘下嘅飲料佔有全部飲料嘅幾分之幾？好啦，呢度而家即係我有牛奶，唔好咁快。好啦，你呢個係啱嘅，但係你少咗幾分之幾？呢個寫錯字係幾分之幾？你係420。原有啊嘛，佔原有啊嘛，即係下面嗰個部分就係600，就再乘翻100%先會知道係幾分之幾。OK，好啦，呢個唉，餘下嘅部分嗱，記得下餘下嘅飲料，佢問你餘下啊嘛，即係餘下我寫分子。原有我寫下面，如果佢話係哥哥喝咗嘅係佔原有嘅幾分之幾咧？哥哥喝咗就係180，得唔得？你要睇清楚究竟係佢係邊個分子係乜嘢分母係咩啦？好啦，呢個原有係600，跟住再乘以100%，OK？跟住下一題啦，長跑比賽咧就有咁多人參加，咁甲組係呢個，乙組係呢個，甲組比乙組有多人。好啦，成件事我甲咗呢個1260人。嗱，當中甲組係2/9，我就當呢度2/9先啦，2/9。乙組佔1/6，乙組你所謂嘅1/6係邊個嘅邊一份嘅1/6先？佢一定會有寫，佢冇寫就即係呢個1260人嘅1/6，呢個1/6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咁甲組你計到噶嘛？係咪？呢個乘呢個啦，乙組咧呢個乘呢個啦，跟住再甲組比乙組多幾多人自己答。好啦，你呢一個情況係乜嘢意思咧？即係話我而家1260人，甲組佔2/9，喺甲組裏邊嘅1/2，呢個就係乙組啦。如果佢同你講佢係2/9裏邊嘅1/2咧，呢個乘2/9裏邊嘅1/6咧，你乘就係啱嘅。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，係1260人裏邊嘅1/6。好啦，跟住啦，用去。好啦，你呢度做第日。好啦，呢度咁啊有4根豬肉，媽媽咧就做咗第一道用咗，第二道用咗呢個，第三道就用咗呢個。第一道和第二道比第三道菜多用幾多根豬肉？好啦，嗱，睇題目，你呢個如果你話佢總共用去幾多嘅話咧，你呢個係啱嘅，因為4根豬肉，我就當呢個4根。第一次用6/1，第二次係5/2，第三次咧就係4/1。好啦，咁你加晒佢之後咧，加晒佢啊，跟住再乘4嘅話，就總共用咗幾多？你呢個你呢條式咧，呢條式係可以嘅，不過計錯數啊。你呢條式係可以，但係而家第一道同第二道，好啦，第一道用咗幾多啊？就4啊嘛。第一道用去呢一個嘅1/6啊嘛，即係乘啦。第二度用咗去呢個，你呢個1/5啊嘛，即係嚟到2/5啊嘛。好啦，咁記得邊乜嘢嘅2/5啊？係4公分，所以係乘啦。咁第一度同第二度你都計到啦，第三度啦，一樣嘅啫，1/4嘅乜嘢啊？4公斤。
1/4嘅4公斤，咁第三道都做到啦。咁佢話第一道和第二道，即係兩個，呢個第一道，呢個第二道，兩個用去嘅，用去啊嘛，和用去啊嘛，咁咪加咯，比第三道多用，多用即係個差嘛，就減翻第三道菜，OK？慢啲睇題目，OK？跟住啦，好啦，呢個係翻去同我寫一次先啦，翻去改埋今日改埋頭先我 cover 嗰啲啊吓。